將呢一種三角關係係即係表現得淋漓盡致。當然觀眾好戥 JC 好慘覺得佢，因為佢蒙在鼓裏。咁但係其實我哋人生好多人都經歷過，好多時都蒙在鼓裏。喺我哋呢個戲美麗之處係冇謊言嘅，冇呃。佢兜口兜面問阿花，即係薛凱琪嘅角色嘅時候，薛凱琪係冇呃佢，佢係有承認。